呢排有冇成日刷到一個即食花膠嘅廣告啊？揾嗰啲香港嘅明星過嚟帶貨，啲即食花膠，我覺得好撚抵啊！100蚊都唔使，超過10支啊，圍翻落嚟咧，一支淨係要4個幾銀錢啫。嗰啲花膠啊，即食花膠啊嗱，第二樣嘢我唔夠膽鳩屎啊！即係如果係講花膠嘅話，我仲係即係對花膠稍為有啲了解，係嘛？講下呢個即食花膠嘅問題。好多人覺得哎呀好撚抵喎，幾蚊雞啊，4蚊幾，我買個即食花膠係嘛？仲要成份嘢嘅，跟住仲要係啲大明星喺度爭太係嘛？大明星喺度推薦嘅，冇死錯人啦！哇，佢賣得好好㗎，嗰啲銷量非常之大㗎。一個對花膠有少少了解嘅用家嘅角度嚟同大家講呢樣嘢，我亦都唔會喺度帶貨。帶花膠，我會帶其他嘢，但係一定唔會帶花膠。你買到手咧就4個幾銀錢一罌仔啊！仲成嚿大花膠嘅，睇落好撚堅嘅，係咪先？但係我哋去平台後邊一睇，帶呢隻貨嘅話咧，佢有20%嘅利潤嘅，20%係俾我哋啲提傭嘅。如果我去帶，我都可以帶20%。我相信如果我帶呢個花膠嘅話，我會賣得非常之好，因為平啊嘛。講真，利潤哇好高㗎啦，20%。你知唔知我平時帶汽水係幾多嘅利潤啊？我如果帶嗰啲汽水嘅話係5%嘅利潤嘅啫，佢呢個係俾到20%嘅利潤啊！我帶個汽水，我帶個嗰個好似紅牛咁樣，我賺你1蚊嘅咋，大佬。佢啲唔同啊！你諗下，如果你買一個100蚊嘅，即係99蚊嘅嗰個花膠一個 set 嘅套餐，肯定係最多人買嘅。我可以賺20蚊，但係點解唔帶呢？因為我了解呢個花膠嘅嘢，你知道你冇可能賣呢個價錢嘅，即係賣呢個價錢嘅嘢。係俾啲咩嘢你食啊？我同你計條數就知㗎啦。扣咗嗰20%之後，即係等於呢個產品佢最尾商家收翻嚟就3個幾銀錢。咁3個幾銀錢咧，你仲要扣除好多成本嘅。你要扣呢個稅費啦，扣呢個倉儲嘅成本啦，跟住仲要扣呢個退貨嘅嗰個退換率啦。呢啲嘢我同你講，一搞完之後咧，就起碼1蚊就冇咗㗎啦。咁你可能得翻2個幾銀錢。咁2個幾銀錢入邊咧，如果大家係有做過生意仔或者係做過呢啲包裝嘅嘢，你就知道啦。一樽咁嘅花膠嘅玻璃樽，加埋個蓋，加埋個貼紙，加埋你出邊嘅包裝，我攤翻落嚟，其實要去到成蚊雞㗎啦，即係加晒所有嘢啊。咁你就最尾得翻1蚊幾嘅銀錢喺商家嗰度，咁仲有人哋嘅利潤咧？你實質上入邊嘅嘢咧，就幾毫子嘅啦。真係就得幾毫子嘅嗰個成本。即食花膠一路都有嘅，啲即食花膠啊，以前都係嗰個講法咧，叫做巴沙膠啊。啲巴沙膠係咩嘢咧？其實就係合成嘅，而家就換一個名啦，因為巴沙膠呢個名已經臭撚咗啦嚇，又叫做咩白玉膠哦。但係白玉膠你其實去了解下知啦，白玉咧呢隻魚膠咧，其實係如果你係正正經經一條魚出嚟嗰種嘅話咧，好撚貴嘅，起碼超過800蚊一斤嘅。呢個冇可能去做你呢樣嘢嘅，因為你計翻落嚟啊，你一罌嘢如果攞嗰啲魚膠去做嘅話，你一罌嘢咧成20蚊雞成本，你有乜可能咧？淨係講入邊嘅膠啊，其他嘢乜都唔計，淨係計嗰嚿嘢都超過20蚊，你有冇可能賣你幾蚊啊？做善堂係咪先？冇可能㗎，所以佢最尾嗰啲所謂嘅白玉膠咧，其實係一個變種，都係以前嘅巴沙膠嚇，即係攞啲碎雜魚，即係其實喺東南亞嗰度啊，比如好似我哋做鯪魚罐頭嚇。嗰啲魚肉人哋就攞鳩咗啦，跟住入邊挖出嚟嘅內臟，嗰啲咁樣嘅魚膠嗰啲嘢咧，嗱啲好細條嘅魚啫嘛，佢啲咁多咁樣，如果你曬乾咗乜，得個手指甲咁大嘅有鳩用係咪先？啲雜魚嘅魚膠仔咧撈埋一齊跟住又放明膠，又放嗰啲咩亂七八糟嘅膠，跟住再攞嚟倒模，你明唔明啊？其實係咁樣做出嚟嘅嗰啲嘢但係佢冇問題嘅，喺佢嘅角度嚟講，佢確確實實入邊含有呢個花膠嘅成分係嘛？咁跟住。佢放嘅所謂嘅明膠或者放嘅所謂嗰啲各種添加劑咁你喺食物入邊又唔係話唔允許加，係咪先？可以允許加。咁佢就係嗰啲嘢做出嚟嘅嘢你唔好以為真係睇住啲大明星人哋就會有好閪有下限唔係咁樣睇其實同我講句老實嘅一啲關係都冇嘅嘢嚟㗎。但係我覺得應該同大家講清楚。